越南盾啦一定要入機場前，即係離開之前，去機場之前要用晒佢，因為越南嘅機場咧係淨係使美金嘅啫，同埋貴到爆炸。你知越南之前咧好多個零啦，喺你反來覆去問價嘅時候，你已經好頭暈啦，究竟係平咗定貴咗咧？唔係淨係牛肉河。雞河都好好食，大量入手啊！直情係佢入邊所有嘅產品呢，嗰個包裝係好高貴啦。即係如果你買俾同事啊、老闆啊或者長輩嘅話呢，就好啱嘅。Hello， 我係 Lian， 佢係 Eddie 盧巴。今集咧係一個越南去完4個城市之後嘅小分享。即係越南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新嘅城市啦，新去嘅地方，1年之內就去晒重點啦，當係重點嘅幾個城市啦。分享下我哋啲感受啦，即係覺得邊個地方中意啲啊，或者有啲咩唔同嘅風貌。咁另外咧都會講下啲小 tips 同埋必買手信。咁大家可以根據翻你哋喜歡嘅題材去揀翻留下嘅時間軸，揀翻你想睇嘅 part 啦。如果你淨係想睇手信嘅，你就可以飛翻去買手信嗰 part。一開始咧就講少少我哋啲感受啦，同埋去越南可能比較多人會有問過我嘅，即係出咗咁多條片之後，第一個比較多人問我嘅問題咧就係關於簽證啦。咁係越南咧係需要簽證嘅。咁啊除咗富國島，咁富國島咧直出直入先係免簽證嘅啫。即係如果你直接喺香港出發或者香港即刻走，咁就可以免簽證啦，唔全使俾任何簽證費用。如果你喺富國島再飛去河內，咁你當然就需要入河內嘅時候需要簽證啦。或者你喺河內飛去富國島，咁你個簽證期咧都一定要包括埋嘅。我哋買簽證嘅過程咧就係上網買嘅。你見到話其實係咪有觀眾話去唔知咩灣仔，即係佢哋嘅入境處辦事處嗰啲度整就平啲嘅。唔係因為我哋咧就係居住喺泰國噶嘛，咁好多時咧都係唔同嘅地方出發啦，咁亦都比較懶啦，冇專登去格價。我哋自己咧就係喺 KKday 個網度買嘅，因為我都係太懶啦，又係 miss 咗啲期限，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睇翻個期，因為佢有分咧唔同日子係唔同價錢嘅，5日至7日咧就340蚊一個人啦。咁我去京城又要做簽證嘅時候，我以為自己好早啦，1個禮拜啦，工作天啊，係啦，原來佢係計工作天啦，而且出發個日子又唔當係一個工作期限啦，咁所以你又要個 buffer 又要再長啲，你個幾禮拜係啊，個幾禮拜前已經開始要睇啦。咁我京城嘅時候係原來得翻5日定4日，咁佢又要俾再貴少少，就係500幾蚊一個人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哇突然間死啦，原來唔記得咗簽證啊，咁佢有個最快速嘅咧就係1至4小時，即係1日內可以搞掂晒。咁當然就要再貴啲啦，1000蚊一個人嘅。咁佢就有個人會 WhatsApp 我，咁就處理喺 WhatsApp 度處理晒所有文件嘅。咁所以你唔需要煩話要 print 出嚟啊，或者去邊個 office 交或者寄，唔需要。但臨尾係要 print 出嚟嘅喎。係啦，最尾大概3幾日咧，3-4個工作天咧就會有一份證書，即係話嗰個 visa 啦出咗嚟，你係要 print 出嚟嘅，係啦，咁最尾你係都要需要一個 printer 咁樣。好，咁呢 part 咧又講下我哋對呢4個城市嘅一啲感受啦。咁睇下可能電視機面前嘅觀眾就可以決策下，如果新手嘅話咧，揀邊個地方？我自己最中意就係河內，河內就覺得比較有越南特色多啲，同埋涼爽啲。係，因為粵北嚟嘅。粵北。嘢食都偏淡啲嘅，即係冇咁濃味。咁第二我就覺得係富國島咯，富國島咁環境靚同埋玩麵索，但係嘢食就一般般，就係真係一般般。我覺得可以分開2方面啦，峴港同富國島咧係一個陽光海灘嘅 vibe 啦。咁如果真係休閒度假，一家大細有老有嫩嗰種咧，我就推薦去呢個啦。咁如果城市風貌咧，河內同埋胡志明啦，就係即係城市化一啲啦。咁但係2個當中，我自己都真係中意河內啲嘅，因為河內咧係話即係由古時以嚟都係一個首都啦。咁所以佢嗰個文化係深厚啲嘅，即係傳統嘅啲嘢食啊，覺得似啲我嘅印象咯。即係我嘅印象對越南就係好嘈啊，好多車，好街密密麻麻嘅人，好多電單車、單車不停喺你度穿插。咁嗰種嘅特色就係好地道，好地道，好煩，好多叮叮叮咁樣，咁又好特色。咁去胡志明咧就比較城市化，真係行商場。
咁嗰個特色就弱咗啲咯，係啊，咁所以我自己都係最中意河內。咁富國島其實都好中意嘅，因為佢係即係如果你係喜歡打卡好休閒嘅，佢係俾到你好多嘅打卡點。係上年嘅6、7月嘅時候去嘅，咁當然就未係極多人，因為我而家睇翻啲片咧係變成好逼㗎啦嗰啲地方。係啦，咁我哋當年去係咁啱又係好陽光啦，跟住去日落小鎮就好靚。咁但係亦都好多人會即係唔中意，就覺得得個框嘅，得個框係真係得個框，得個樣，入邊啲鋪頭係吉嘅，大部分90%係吉。佢就係打卡點咯。咁亦都有即係水上樂園嘅，有活動玩嘅。嗱，咁即係總結翻啦，嘢食方面就一定係河內啦，係第一位。陽光海灘 resort、富國島同燕港。咁但係燕港咧就係多咗玩椰子船同埋古色古香嗰個鎮。但係如果同小朋友，我自己覺得小朋友就係富國島玩樂園，因為有樂園有動物園，咁你冇理由帶個 BB 去轉嗰個椰子船㗎嘛，咁佢飛落海啦，係咪先？咁我諗係咁樣分佈啦。嗱，咁又有觀眾留言問啦，唱錢去邊度唱好啦？咁我哋就係喺返香港唱嘅。其實我自己就係覺得咧，喺香港嗰啲找換店嘅匯率咧，都算係好㗎啦。起碼明碼實價先啦，有牌價咁樣啦。越南係有得唱嘅，但係佢個樣咧唔係好似香港嗰啲寫住找換店或者係有一個即係好似有啲鐵閘。有嘅，可能我哋見唔到嘅。佢哋咧係一間旅遊公司入邊，即係好似話包車啊、一 day tour 啊嗰啲咁樣嘅鋪頭，跟住原來行入去咧就係問佢唱錢嘅，因為牌個門牌上面會寫住 exchange share， 要問佢嘅，佢食水都好深㗎。係啊，咁跟住佢就係撳計數機就話哦，你港紙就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咧你知越南啲錢好多個零啦，咁亦都喺你反來覆去問價嘅時候，你已經好頭暈啦。究竟係平咗定貴咗咧？你嗰個 bargaining power 就好弱㗎啦。你去到是但咧又唔夠錢啦。唔知啊，是但唱住啲使住先啦。但係啦，其實佢個食水都深嘅。咁有啲人就話好耐以前啲人就話帶美金去啦，咁其實都唔使嘅。需要，我哋都帶咗美金去都用。都冇用。有啊，有得用啊，機場可以用。嗱，呢個一陣先再講。咁而唱幾多錢呢？其實真係唔係好多，因為咧交通費咧，我哋就係用 Grab 嘅。咁 Grab 我不嬲都係擸自己嘅 credit card，因為我泰國都係咁樣擸㗎啦。咁每程車都係10零20蚊、10零20蚊啦。我自己覺得咁樣方便啦，亦都唔使唱咁多錢啦。嗱，食飯我有睇過啦，真係地道食粉麵咧，幾廿蚊。2個人都係幾十蚊一餐，食海鮮餐廳啊，咁啊200零蚊港紙。咁如果你玩5日嘅話，其實2000蚊都好夠，即係加埋買嘢，即係都係超市買下啲麵啊嘅嘢。咁如果你買貴啲嘅嘢嘅，你就可以碌卡。你食米芝蓮法國菜亦都可以碌卡。咁所以如果真係現金唱嘅話，4日可能2公婆3000蚊，3000蚊都好鬆動㗎啦。係啦，同埋咧，頭先你有講到啦，唯一可以用美金嘅地方，你哋啲錢咧係一定要嗰啲越南盾啊嚇，一定要入機場前，即係離開之前，去機場之前要用晒佢，因為越南嘅機場咧係淨係使美金嘅啫，係同埋貴到爆炸，係啦，即係買嘢都會貴幾10% 啦，即係買手信嗰啲嘢食咧，我係冇錢食嘅，係啊，食一碗麵啊，食一碗喺出邊幾十蚊嘅粉係要百幾蚊，即係100零蚊，可能喺香港機場嚟講係差不多，但係你對於喺越南明明喺啱啱喺出邊條街係20蚊食一碗麵，好似去咗另一個世界咁，你要用百幾蚊港紙食一碗麵，我就唔捨得食啦。咁當下你會覺得好唔抵咯，明明我有一紮嘅越南盾，你用唔到啦，跟住你又要碌卡碌個美金啦，咁你就成件事覺得好傻仔，好蠢啊！即係最好係入 lunch 啦，即係可能你睇下有冇 credit card 或者你啲飛機或者買 airline 可以買 lunch， 可能你用200蚊港紙買個 lunch 位都抵過出去等，又要食個麵有百幾蚊。嚟到呢一個手信系列啦，咁必買手信咧，越南土產嘅話咧，我自己覺得分幾大類啦。粉麵，零食就係啲果汁類嘅嘢，果汁 yogurt 類嘅嘢，跟住同埋咖啡類。咁首先講咗一個薯片先啦，利是薯片呢一個味超
超級好味，係一個牛肉粉味，牛肉粉味，佢牛肉味好濃啦，同埋一個 BBQ 牛肉湯嘅感覺，好特色。咁同埋呢個我好似香港冇見過，或者泰國其他地方冇見過，冇。所以我哋去咗咁多次越南都有賣，每一次都有賣呢個。跟住到麵咧，亦都要推介一下，呢個叫做粉嘅 story 啦。咁網上見到係都係必買，我哋試過都覺得係好好食嘅，牛肉味勁濃，同埋佢有一隻係有牛肉喺裏邊嘅。我哋今次買呢隻係冇，有牛肉嗰個咧就要差唔多十幾蚊一個港紙一包。咁呢個咁大包咧係幾蚊啫，咁冇牛肉成分，咁但係佢個湯味咧係超級濃。呢個完美複製生牛肉河嘅味道。生熟牛肉河餐廳嗰種好濃郁嘅牛湯味啦，唔係淨係牛肉河，雞河都好好食。咁我哋今次就試咗另外一個牌子 Win 房咁樣啦，即係我見佢非常之 local。核核突突嘅包裝啦，咁呢個雞粉咧真係好好食，又係完美複製咗越南雞粉嘅味道，好清好舒服嘅雞湯，而背後咧有少少香草嘅味道，佢係啲配料，即係啲芫茜啊、葱啊嗰種味喺度，同埋有少少嘅檸檬汁，即係你成個好混和嘅湯，好清好舒服，但係又即刻諗起係去咗越南嗰啲餐廳仔、地道餐廳嘅感覺咯，大量入手啊，直情係。呢一個佢寫住咧係12個鐘頭熬製嘅一個牛骨湯啊，牛骨味好重，牛肉味亦都好香，係啊，好香好好味，即係呢啲 instant noodle 都係味精味㗎啦，但係佢食得出好似係煲出嚟咁樣，好誇張。呢條脷壞咗啊！好誇張，即係呢個真係常備喺屋企你都唔會厭嘅味咯。跟住另外有一個咧係顏值非常高嘅，叫做 Star Kitchen 越南。咁呢個咧，我哋係喺胡志明嘅一間高島屋嚟嘅，高島屋日本嘅即係商場入邊啦。咁佢個 counter 極靚啦，佢入邊所有嘅產品咧，嗰個包裝係好高貴啦。即係如果你買俾同事啊、老闆啊或者長輩嘅話咧，就好啱嘅。咁佢有一個咧必買就係呢一個叫做法包啦，賓味小多士啦。咁係每個人都會買。咁佢入邊咧一盒咁樣細細啦，唔係好貴，都算貴100蚊越南紙，即係30幾蚊港紙啦。咁佢入邊咧有晒唔同嘅味道嘅，咖啡味，跟住有水果味啦，有越南粉味啦，即係幾種嘅多士啊。同埋咧佢都應該好識做呢個遊客生意。我有上網睇到佢個網頁啦，已經係中文，跟住就係呢4個越南嘅城市都有佢哋嘅店，即係邊一個地方啦，你哋去嘅位置有冇咧，就可以上佢哋嘅網頁睇翻佢哋嗰個 shop list 啦。因為本人咧買咖啡係即係不遺餘力㗎。咁首先咧，越南咖啡類別咧都有非常之出名啦，即係越南好多咖啡豆㗎嘛。咁我哋都買咗啲咖啡豆，20零蚊有250 gram 嘅豆。咁呢個我係即係自用啦。咁我哋已經用咗幾包啊，未發掘到話邊啲話好出眾啦。咁你當一般使用平咁樣使用，我覺得 OK 嘅。跟住咧就買咗好多即沖咖啡。咁去越南咧，一定要去呢間貢嘅咖啡啦。呢間嘅椰子咖啡係超好飲，鹽咖啡都超好飲。我幻想我沖出嚟係呢個味啦。咁頭先我都沖咗出嚟啦。佢仲要話咧，我要用2包粉先會沖到一杯。咁其實當然 finally 都唔會飲到係即係呢個唔會有泡啊！呢個圖片嘅味係飲唔到啦，因為佢係沙冰嚟咁啊！如果喺現場飲，咁你而家喺屋企梗係複製唔到啦，我就複製到好甜嘅椰子水味咯。有啲仲要係喺機場度買啦，即係貴咗啲啦。咁都係為咗買而買嘅。咁我覺得即沖咖啡冇乜太大特別㗎啦，係加咗椰子味啦。咁但係都係比較甜啦。香港朋友仔未必中意啦。咁但係如果你返工係飲開即沖嘅，咁都可以買嚟有個回憶啦。咁如果係要買嘅咧，可能買啲特別啲嘅包裝啦。好似韓國都有啊。都係買個回憶啦，有啲特別啲嘅包裝，呢個都係比較常見嘅，喺啲大商場啦，都有 counter 啦，一個杯杯啦，倒啲粉出嚟，咖啡粉出嚟，咁你可以直接撈落啲凍水或者凍嘅牛奶，咁就已經變成一杯
即刻可以飲嘅，即刻可以飲嘅係咯咖啡咯，咁應該會濃郁啲嘅呢個就。越南咧出 mask 都原來幾出名嘅喎，因為越南嘅水果同埋乳酪咧係超好味嘅，咁我就買咗呢個都係叫做必買啦，佢叫乳酪嘅即係面膜啦，咁佢真係好滑喎，佢首先佢塊 mask 咧好透薄啦，好貼面啦，咁同埋佢嗰個入邊啲乳酪啊，同埋嗰個成分咧，真係好滑好絲滑嘅，你敷完咧成塊面係 bling bling 同埋絲滑，咁價錢就其實同韓國嗰啲差不多，5蚊至7蚊港紙一片啦，即係唔係極度平啦，因為佢都有一啲即係天然成分啦，佢話，咁我覺得都可以買嚟試下嘅，唔差嘅係啦呢個。咁咧水果方面咧，喺我啱啱出發之前咧就見到啲短片啦，見到一個咧話係叫剝皮嘅糖，其實就係原來係好多嘅喎，唔止一個牌子嘅喎，咁有好多糖果咧都係 sell 佢可以搣皮嘅，好似呢個咁樣，佢就係話咧。一粒芒果糖入邊有成28%都係真正嘅水果汁啦，咁佢個糖咧就可以搣開塊衣，咁而唔係淨係得芒果喎。我發現原來仲有好多嘅士多啤梨橙，係啊，原來全部都係 sell 呢個剝皮嘅，其實佢都 OK，我覺得佢個果汁味咧係幾 natural 嘅，即係唔似假味嘅。呢個就腍啲、啫喱一啲，因為我買翻嚟嘅時候，我唔知係佢係咁啊，定係我哋呢包溶咗，有啲溶咗，所以唔係好剝到個皮啊，黏實晒啊。另外呢一包嘅蝦卷咧都好好味喎。蝦乾啊，應該係，因為佢入邊咧有一包汁嘅，嗰包汁咧就同我哋去嗰個粵式燒烤、地道燒烤咧，嗰個汁係一模一樣㗎，所以呢個係好有特色咯，同埋又煙煙韌韌，你可以一路即係睇電視啊，慢慢咬下、嚼下咁樣啦，又有包汁咁樣，我覺得勁特色咯呢個。今次嘅越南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如果你哋仲未睇我嘅越南系列咧，就記得喺呢度睇翻呢度睇翻呢個整個系列啦。咁啊就係咁多啦，下個地方再見，再同大家食嘢，繼續去玩。拜拜，記得 subscribe 啦、like 啦，同埋 share 呢條片出去。我哋 IG 其他地方再見啦，拜拜。